So far 未有呢個人或者未有呢個 AI 出現啦，但我覺得如果有嘅話咧，係真係可以提升我嗰個產量同埋效能。Hello，我係 Margot，之前都提過啦，我係一個讀緊博士嘅漫畫家。咁咧喺畫畫又好啦，科研嘅路上又好啦，好多人都會 keep 住地問啊，到底未來咧 AI 會唔會取替到人類呢？咁喺我回答呢個問題講自己嘅睇法之前啦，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呢4年嘅研究啦。咁喺 Professor 同埋我哋嘅科研團隊嘅幫助底下啦，咁我哋今年嘅年初咧順利就係發布咗我哋嘅呢件智能控溫嘅發熱衫。咁點智能法呢？因為我哋用咗 AI 嘅技術咧去計算，計咩呢？就係唔同人年齡、性別、身高、體重，同埋去到唔同嘅環境底下，嗰件衫會自動發熱，俾到最舒服嘅溫度嘅俾唔同嘅用家。簡單啲嚟講，即係話你着、你阿爸阿媽着、你阿爺阿嫲着、你或者你啲細佬妹着，其實大家最舒服嘅溫度都唔同嘅。咁你拎住呢件衫啊，去到好凍嘅地方或者好熱嘅地方呢，你乜嘢都唔使撳，嗰件衫呢會自動 base on你唔同嘅 user 同埋嗰個環境咧，去改變佢嗰個發熱嗰個程。咁呢一樣嘢咧，我哋交咗俾 AI 做，去咗一個計算啦。但係你話如果要俾翻人類自己做計算，未必唔得嘅。但係我哋用咗4年時間就係 train 個 AI。但係如果我哋人手自己做嘅話咧，我哋可能要花多2至3倍時間。咁所以我覺得 AI 係一個好好嘅工具，去幫我哋去慳時同埋提升我哋嘅效率咯。然之後講起畫畫方面啦，其實對於我嚟講，我一直都好想有一個助手或者係 AI 嘅工具，可以同我有一樣嘅畫風啊，咁樣就我諗到啲嘢咧，就可以佢去落筆去畫啦，幫我慳到好多時間。咁so far未有呢個人或者未有呢個 AI 出現啦，但我覺得如果有嘅話咧，係真係可以提升我嗰個產量同埋效能。咁我慳到嘅時間，其實我可以 explore 更加多其他唔同嘅嘢咯。咁所以最後我就覺得，與其大家覺得啊好擔心我幾時會俾 AI 取替啊，咁唔好諗呢一樣嘢咯。你應該係諗點樣去善用呢一個工具，或者甚至乎如果你當佢係一個人嘅話，你就諗下，哇！而家一個好聰明嘅學生，你點樣可以招攬佢去你個團隊裏邊，然之後你去培育佢，你去栽培佢，佢就會成為你其中一個好好嘅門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嘅睇法啦。如果你都有其他睇法嘅話，咁就歡迎話俾我聽你嘅睇法。